所有意外都可以製造出嚟。記唔記得我哋做咗幾多單啊？冇一單俾人發現。你老婆俾車撞死，我說你講，啲人係想你殺。唔係淨係得我哋做呢行，做錯嘢，我哋隨時都會遇到意外。對乜啦？有仇啊？攞遺產？唔係意外，唔係意外，邊個係主謀？之前嘅意外都唔係意外，係謀殺。